大家好啊！又係你嘅踢爆教速系列啊！我哋咧今日要踢爆啲咩教速咧嚇？就同咧啱啱前兩日咧，唔知大家有冇睇東張西望或者睇呢期嘅新聞啦？就話咧有間學校嚇，有個同學仔就打上東張西望咧就投訴，就話咧佢有啲同學就一班咁樣，就喺個課室入邊咧就食嗰啲自熱火鍋喎。咁你話哇咁誇張啊？喺學校個課室食火鍋？唔誇張，唔誇張，我相信呢啲都係冰山一角啊！爭在未喺入邊咧燒嘢食食猴子腦嘅啫。呢啲食嘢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有一集仲記唔記得啊？有老師請埋話啲學生飲珍珠奶茶，就為咗討好啲學生，就公然違反校規都有。咁你話珍珠奶茶咁俾落去，好似自熱火鍋誇張啲。咁你話食火鍋咁咪罰啲學生咯？喂，學生罰就梗係唔緊要啦。最恐怖嗰單嘢係咩咧？佢就係投訴嗰個班主任即係佢班主任係包庇咧呢啲同學仔去違反校規，仲幫佢哋執垃圾善後啦。好啦，咁我有幾個教育嘅悲哀點我就睇到嘅。未去講間學校，未講個老師之前咧，咁我梗係上去連登又望下啦。咁見到好多連登仔咧，定係連登女咧，都唔知係要男女平等啊嘛嚇，有仔又要有女啊嘛，係咪？就竟然係一窩蜂咧，係指責嗰個咧，即係打上東張西望嘅人喎。話佢哎呀乜乜毒 L 梗係個個都話唔肯定，唔叫佢食佢妒忌咁小事又打上東張西望即係佢哋一個矛頭咧，大部分竟然係指向咧，即係告發呢件事嘅人啦。咁你可能話係咁係啊嘛，咁小事做乜要佔據呢個傳媒第四權嘅渠道咧？咁但係你睇翻成件事咧，呢個同學仔咧，我姑勿論佢係咪毒 L， 我唔姑勿論佢係咪妒忌先，呢啲我哋撇開一樣嘢，我哋都係估嘅啫。但係嗰個老師同埋同學咧違反校規咧，就係事實嚟嘅。我又唔知點解而家可以顛倒到咧，就係大家罔顧事實咧，就可以將呢啲嘢撇埋一邊。總之咧邊個投訴，邊個出聲搞事咧就唔啱叻。我唔知幾時香港呢個社會氣氛同教育制度咧係去到咁嘅位置嘅，而家係完全係啦。邊個出聲邊個投訴你問題嚟嘅，就唔會睇到咧。其實嗰班作惡嘅人咧先係個問題，幾似我哋香港成個社會嘅氣氛啊！好嘢，好嘢，佩服佩服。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好啦，第二樣嘢咧，呢個同學仔係咪真係叫做濫用呢個東張西望呢個傳媒渠道咧？依佢所說咧，其實佢唔係即刻揾東張西望嘅喎，佢咧有同呢個嘅校方反映，有同校長反映。咁通常都係嘅啦，唔會個個第一嘢就揾傳媒嘅，一定係一啲所謂合法或者最直接所謂官方嘅渠道，佢哋不得要領，佢哋條氣又唔順，或者想真係伸張正義乜嘢都好，就算當佢私怨都好，佢就去揾傳媒。等於大家睇咗咁耐啦，東張西望咁多嘅案，有邊次嗰個嘅所謂咩當事人冇報過警㗎？報完警之後不得要領，冇人騷佢或者立唔到案，佢咪又係揾東張西望咯？呢個同學仔類似都係咁。咁你可能話哇，咁點解個老師要包庇佢幫嗰啲學生善後咧？咁好簡單啦，睇咗咁多集嘅爆教速，今時今日好多老師就係為咗要當啲學生客人咁樣可能唔知一來費事得罪班學生，搞到自己上堂喺度搞事，麻煩上唔到堂。算啦，隻眼開隻眼閉啦。你食自熱火鍋就自熱火鍋啦，我幫你執啦，幫你執埋垃圾都仲得。怕咗班學生，就將教育嗰樣嘢咧同校規咧就掟埋一邊，好似我哋珍珠奶茶都係咁噶嗰間學校直情寫明課室內不得飲食，但係啲老師為咗要令到啲學生中意佢噶嘛買晒啲珍珠奶茶，成班一齊上課室飲啦，仲要係喺人哋堂度飲就搞住其他老師。呢啲其實係新一代，我唔夠膽講係咪新一代，定係而家嘅學校嘅文化就係咁。要舐班學生中意我，唔搞事或者覺得我好人，跟住咧就淨係讀我科都唔奇嘅喎。咁呢個當事人咧就當然可能都係可能有少少同即係嗰個同學仔或者同個班主任咧，
可能都唔係淨係依單嘢導致佢要咁即係要投訴要成咧上傳媒，可能之前有一紮嘢我哋唔知啦。咁啊佢哋就會去到訓導主任，佢有揾訓導主任嘅。咁啊佢就講到喎，佢話訓導主任咧就係處理咗學生。咁我話想同大家講清楚，訓導主任咧真係訓導學生嚟嘅啫，佢冇權訓導老師㗎嚇。嗰個訓導係訓導學生啊嘛，隨時呢個班主任同呢個訓導主任可能係同一個職級嘅啫，大家可能都係 SGM。就算唔同級職級，就算個班主任低級過佢，一般同時間都唔會係話埋個老師嘅。呢啲係係副校長同校長應該做，所以我就從來都唔怪嗰個訓導主任，因為訓導主任係訓導學生。咁可能同學仔啊或者學生就唔清楚啦，以為同個高級嘅，因為大家都心目中都知道喺學校入邊有幾個大主任咁嘛，成日都話輔導主任、訓導主任。生涯規劃主任即係而家嘅，即係以前嘅升學就業輔導主任，呢啲咪大主任咯。咁而家仲有個新興嘅國民教育主任啦，好巴閉噶嘛，係咪先？個個都話國民教育好重要嘅，你呢度做到好似我咁折墮，國民教育副主任永遠上唔正，跟住又冇職升先，係咪啊？又要抽下水啊！咁所以訓導主任咧就責無旁，即係冇責任要去訓斥個老師嗱。問題就要去到校長同副校長，咁啊當然啦，佢都有揾校長嘅，咁啊東張西望亦都會接觸校方，咁啊校方咧就有依個回應喎，咁啊我覺得係好戇居，我都夠膽講係好戇居。咁咩回應咧？嗱，根據咧我咧呢個就 cap 圖咧 cap 咗節目入邊佢話咧就貴節目查詢有關1月29號校內事件，本校回覆如下：一、校園指引。本校咧對課室用膳有清晰指引，咁可能依間學校準學生喺入邊食嘢啦，喺課室食嘢，有啲好多學生，即好多學校都未必俾嘅，因為食到成陣味啦，啲餸菜啲味道，當你可能全班20個餸、30個餸混埋就唔係香味嚟啦，就變臭味啦，咁或者整到啲環境衞生問題啦，咁可能佢可以啦，佢話有清晰指引，佢話不允許咧學生在課室咧進食湯水食品。至於自熱火鍋咧，此類新興食品，我淨係讀到依句，我已經笑咗出嚟啊！自熱火鍋冇湯㗎，邊個火鍋啊？大家有冇食過火鍋啊？滾滾霎下咁樣冇湯嘅咩？呢個已經中咗湯水食品啦，係咪啊？點樣新興食品啊？現行校規雖冇直接涵蓋，但本校會因應社會轉變更新校規，確保校園安全。喂，白痴嚟㗎！你有冇見過一個校規會寫晒所有食品落去啊？好啦，你今日話俾我聽嗱，我係依間學校嘅學生咧，我就一定 cap 定呢個圖㗎啦。下次咧我食乜嘢咧，你嗰班所謂老師啊、訓導主任、校長嚟揾我咧，我就同你講啦，校規冇寫喎。嗱，唔係我啲學生自己即係所謂無賴，係你自己掘個陷阱、掘個墓穴，自己踩落去啊！掘個氹。你自己寫噶嘛？你話唔能夠進食湯水食品，但係自熱火鍋你自己都搞唔掂。明明自熱火鍋就有湯嘅，同埋有冇人咁間學校咁戇居？唔通我所有食品寫晒喺度啊？下次我可能食其他嘢，我食串燒，咁跟住你嚟話，哎呀你做乜食串燒啊？咩？跟住喂阿 Sir 咩事？個校規冇話唔准食串燒喎，咁你又走去校規加個串燒落去啊？可能下次唔串燒。又整其他唔知點解白霎嘅又有燒鐵板燒又有，咁你逐樣寫晒落去啊！食麵包又可能話有腸仔包、菠蘿包、雞尾包撻椰撻蛋撻，仲要寫落去，呢啲係智障嘅回覆嚟嘅。依間學校嘅管理層係 short 嘅，白痴我夠膽講我係學生玩到你殘啊！根本你一係就不能進食，一係不能進食一啲咩一啲嘅只係可能進食乾糧，咁你咪搞掂咯。你使乜搞咁多嘢？我 cap 低呢個圖依間學校嘅學生隨便cap 我而家呢個圖又得，去東張西望 cap 都得。好啦，跟住第二日就係例牌嗰啲官方語言跟進情況，校方咧就會知悉事件後即時跟進，並按既定嘅機制咧處理。咁呢個楊同學咧就話，因為校方就處理咗學生，就冇處理老師，就覺得嗰個老師咧有違反師德。嗱，咁呢個師德咧有高有低嘅，我又唔去到師德咁誇張啦。
定係我就係覺得，如果依個校規係點唔俾人食湯水食品而且個自熱火鍋咧，雖然我未食過，唔知咩嚟嘅，咁應該係有啲助燃嘅嘢，或者有啲嘅嘢咧，就可能會有機會發生一啲意外咧。咁你作為老師都唔去阻止咧，甚至幫佢執垃圾咧，我覺得呢個老師直情教育嘅理念都冇埋。你咪自己叫個學生，你如果假設學校真係俾你食嘅，你咪叫佢清理，都使鬼幫佢執咩？你係老師嚟㗎，你唔係做我唔係幫佢做佢阿爸阿媽照顧佢啊！你養大晒啲學生啊，我覺得係好荒謬。咁但係你話跟住去到校長度話個學校，假設係楊同學冇講假，佢話佢冇處理到佢，咁好多原因㗎啦。大家睇咗咁多集踢爆教速，人哋偷走啊！校長都唔處理啦，係咪啊？有一集我話阿容 Sir 又話要睇堂，叫啲學生自己躝啦，匿埋啦，又冇人處理。大把好嚴重嘅失德嘅行為或者違反教育嘅行為，你唔好期望校長會幫你。今時今日嗰啲校長同啲老師嘅關係唔係我哋外人知㗎，可能佢識佢老豆，可能佢唔知邊個嗰啲嘅 uncle auntie 介紹入嚟嘅，甚至仲記唔記得我哋一集好新嗰集，可能嗰個老師係副校長嘅老公嚟㗎嘛？點處理啊？係咪啊？唔通我處理我自己老公啊？傻嘅咩？而家教育界就係咁黑暗，你會睇到第一件事，好似我哋頭先總結我哋開頭，唔知點解而家啲人嘅諗法就係你出聲。係你衰啦，你冇得食，你唔抵得人啊！你搞事啊！係你讀 L 啊！佢唔會諗下呢件事邊個係啱，邊個係錯跟住啲學生自己亦都冇自律啦。我就算老師唔出聲，你諗下呢個自熱火鍋係應唔應該係拎喺學校入邊課室食咧？以前有一啲學生同我講，我俾我發現佢食嘢，佢仲會話：喂，我食嘢又唔係唔聽你講。咁我一定會鬧嘅，呢啲我一定會鬧嘅，我一定會爆鬧嘅。咁點啊？你唔係騷擾到我，或者唔係唔聽我講，你成個咩啦？你燒嘢食啦你攞隻燒豬翻嚟燒一笨，唔係咁嘅，講嘢唔係咁樣做嘢。但係而家好似好多社會嘅氣氛啊，定係社會嘅教育啊，甚至可能成個唔知啲咩人係就好想呢啲嘅年輕人又好，市民都好。就係出聲嘅就唔聽話，唔聽話就係衰，就係要教訓，就將真係唔好嗰件事咧就撥埋一邊。至於而家啲老師，究竟嗰第二個悲哀就係話，我哋拍咗咁多集啦，究竟知唔知咩叫教育咧？係咪淨係一味討好啲學生，或者一味追求成績，領上邊校長校監就可以諗住升職，就唔將教育撇埋一邊咧？完全唔使理嘅，跟住仲有呢啲咁嘅無聊校規，你就知道究竟邊個寫自熱火鍋係新興食品我哋唔準食湯水嘅啫，自熱火鍋係新興食品，我哋會慢慢涵蓋。咁我就同呢間學校講，你慢慢涵蓋啦，仲有好多新興食品㗎，唔好話我個 channel 教壞啲學生玩殘你班教畜，係你自己自掘墳墓。自己掘個氹嚟自己踩嘅啫。咁至於咧校方第三點嘅回應咧，就更加就係又係萬能 key 嗰啲私隱聲明啦，真係最好。而家乜嘢都好乜嘢都唔回應就話私隱而家又唔係問你詳細嘅情形3位數字、年齡、地址又私隱喎。佢話根據個人私隱條例，學校必須嚴格保障學生及教職員嘅私隱。呢個私隱真係好好用。因此咧，所有咧內部跟進嘅細節恕不能向公眾公開。若因咧恪守法律及專業操守，不公開細節而被質疑包庇本校對此咧誤解深表遺憾。佢就用呢個咧就法律就壓你咯喎，即係話俾我係好合法律㗎。但係個私隱咧嗰句説話咧，我自己有挑骨頭咧，當我內部跟進細節喎。唔能夠公開啫，而家我冇問你細節好簡單答我一句，有冇處理到呢個教師嘅失德行為咧？頭先我段片都講少咗㗎啦。其實嗰個東張西望嗰位楊同學上去話呢位老師，佢唔單止
即係對呢班嘅學生喺度食自熱火鍋、自豬不理，甚至幫手善後，佢仲有喺度唱卡拉 OK 㗎。咁呢啲我淨係想問，有冇處理？有定冇處理過學生？唔使答我㗎，你唔使答我嗰個老師結咗婚未啊？住喺香港定九龍啊？唔係呢啲嘢，唔好乜嘢都用私隱，就好似而家啲政府官員就唔回應，唔回應咁就算啦，乜嘢都話唔回應，哇叻啊！呢啲你又學識啊？深表遺憾，我對你嘅反應啊，你嘅回覆啊就深表遺憾啦，啲踩嘅啫。咁至於依間學校係邊間學校，咁我當然就不便去明言啦。但係上網要揾，絕對係唔難。當然唔會係啲 banding 高嘅學校，又係嗰啲騎喺 band 2尾、band 3頭，以為自己可能有機會升 band 嘅學校，自己上去望就知係。所以今時今日，你真係咧，如果遇到啲咩不平嘅事，喺教育喺邊個層面都好，喺學校層面，特別我哋提翻講學校層面，你真係唔好諗住老師、校長甚至教育局會幫到你，自求多福啦。